歡迎返到嚟黑卡蒂深夜電台。喺月光同十字路口之間，我哋一齊嚟探索魔法、靈魂同埋人生嘅選擇。今晚我想同你傾下塔羅牌係咪真係預測緊未來，定係其實你一直誤會緊佢？咁塔羅牌啦，好多時候大家會去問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我抽塔羅到底抽出嚟嘅一個結果啦，係咪一個未來嘅結果？佢係咪真係可以預測未來，定還是佢係一個指引啦？佢係一個幫助啊？如果佢係預測未來嘅話，咁其實嗰個未來又可唔可以改變呢？好多人會抽塔羅嘅時候去問就係會唔會復合啊？對方會唔會愛你啊？幾時結婚啊？幾時可以揾到呢份工啊？咁呢啲問題好常見嘅，而好多時候我哋問呢啲問題，其實想攞到一個確定性嘅答案。但我會同你講嘅係塔羅牌真正閱讀嘅呢，其實從來唔係一個未來嚟嘅。咁我哋先講下塔羅牌嘅起源先啦。咁好多時候啦，大家會諗塔羅牌，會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好神奇嘅一副牌啦。點解呢副牌可以做到咁多類型嘅嘢啦？基本上喺西洋魔法裏面啦，喺西方神秘學裏面啦，塔羅牌佔咗一個好大好大嘅主軸。諗起占卜咧，優先你必定會諗塔羅牌嘅。可能80%嘅人咧 general 諗占卜呢樣嘢咧，都會諗到塔羅牌。咁塔羅牌啦，最初其實佢唔係一個占卜嘅工具嚟嘅，其實佢係一個紙牌遊戲嚟嘅。即係你見塔羅牌78張牌咧，點解咁多咧？係因為開頭嘅時候咧，佢係一個可以話一個遊戲啦，個紙牌遊戲啦。咁但係後嚟咧，佢點樣從呢個遊戲變咗做我哋講嘅一個占卜嘅工具咧？神秘學嘅唔少學家啦，其實佢哋開始去發覺塔羅牌其實有唔少嘅特徵咧，同我哋講緊占卜係有好大嘅一個關係嘅，甚至開始會諗到一啲聯繫出嚟。咁神秘學家啦，唔少其實佢開始會賦予佢一啲象徵嘅意味，例如我哋有分大牌啦，我哋有分細牌啦。咁大牌我哋講 Major Arcana，咁呢度係講緊有22張啦，大牌啦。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就係唔同嘅細牌啦。咁呢一啲咧，其實係透過我哋去用嘅時候，你慢慢會發覺每張牌有佢嘅意義嘅，而嗰啲意義的確咧係合理嘅喎。點解嗰個數字會有嗰個意義？咁呢度其實就要延伸落去啦。其實塔羅牌都有唔少體系嘅。咁最常見啦，我哋講緊嘅當然係韋特塔羅啦。韋特塔羅牌咧，其實係最出名噶啦。基本上我哋大家80%人用，甚至90%人用咧，都係用韋特嘅。可以啲圖案係唔一樣，可以用唔同嘅畫風啦，可以唔同嘅圖案啦，唔同人去創作啦。咁但係都係韋特呢個體系。咁除咗韋特咧，其實仲有其他體系嘅。咁例如托特啦，咁托特牌又係另一個體系嚟嘅。基本上你會發覺同一副牌咧，啲圖案、啲象徵意味咧，可以係開始有啲唔一樣嘅。咁托特我諗係第2大，最多人用嘅塔羅體系啦。咁但係其實都遠遠比唔上韋特，講緊韋特可能係佔80%，托特可能佔2成嘅啫。咁亦都有其他類型嘅，我哋講黃金黎明嘅牌啦，甚至而家其實有唔少人自行創咗啲新嘅體系出嚟啦。咁其實塔羅牌係去睇啲咩嘅咧？塔羅牌啦，其實佢唔係去預測未來，就係話我未來其實就係咁樣噶啦，然後就只會咁樣發生嘅。咁的確啦，其實有一啲塔羅師咧會用呢種形式去講出嚟嘅，就話可能抽啲牌，死神牌冇噶啦，呢段關係就會結束噶啦，你盡快揾下個啦咁樣。的確有唔少啲咁樣嘅塔羅師嘅，但係事實上咧，我哋從來都唔建議佢咁樣講嘅，因為塔羅咧係去睇未來一啲可能性，而佢唔係透過塔羅去斷你嘅命，因為未來原本就唔係固定不變嘅。塔羅更加似係一塊鏡，咁呢塊鏡去反映啲咩咧？佢就係反映緊你而家嘅能量，
你內在嘅狀態啦，你有一啲慣性嘅一啲規律啦，同埋一啲潛在嘅可能性，亦都包括就未來嘅一啲可能性。咁呢一啲咧，其實都可以反映到出嚟嘅。塔羅好大程度咧，其實佢係去將而家嘅能量狀況去展露出嚟，跟住你因應呢個展露出嚟結果咧，你可以去判斷點樣做係最好嘅，或者釐清完個狀況，你會更加明白即係點嘅形式去做你原本想做決定。咁所以塔羅其實真正睇緊咧，係睇緊整體嘅能量，唔單止你自己嘅，就係你自己嘅能量啦，包括對方嘅能量啦，都包括就係整個環境狀態嘅能量。咁點解塔羅即係會咁準咧？佢嘅準嘅地方咧，其實係反映翻個能量層面嘅事情，而呢度咧會包括咗我哋講嘅一啲象徵。透過塔羅牌啦，你會有就算係同一張牌，我哋講例如出咗都係嗰幾張牌，但喺唔同人身上咧個解讀唔一樣嘅，或者唔同情況身上咧嗰個答案係唔一樣嘅，講出嚟個講法唔一樣嘅。咁而呢啲咧其實係我哋講嘅象徵學，亦都包括就係潛意識。透過你一副牌抽完牌之後擺出嚟咧，當時你諗到啲咩嘢，你聯繫到啲咩嘢，呢樣嘢次次都唔一樣嘅，所以係唔存在話因為都係同幾張牌，所以個結果一模一樣，唔係嘅，個結果可以好唔一樣嘅。每一次都會有種感覺咧，有種感應咧，就係今次嘅重點係呢樣嘢，可能係講緊行動、勇氣。可能下次你會見到，咦唔係喎，可能今次係叫佢退讓喎，今次叫佢去俾多啲空間，宏觀啲去睇喎。同一張牌可以有唔同嘅解讀。咁呢度好考一個點咧，就係嗰個塔羅師佢嘅直覺。咁呢份直覺咧，有啲人係與生俱來嘅，亦都可以後天去培養嘅。有種我哋所講嘅同步性啦，我哋講一種共時性啦。當你抽牌嘅時候，嗰一刻咧，其實你同宇宙係有個共振嘅。你問嗰條問題，你諗緊嗰個念頭嘅時候，宇宙會透過呢個形式去俾個反應你，係有種共時性出現。嗰種共時性就係同步發生嘅，冇先冇後嘅。透過嗰個我哋講嘅同步性啦，或者共時性啦，抽出嚟嗰個能量咧，係完全對應你嘅問題，所以就會準。咁如果你好心理學地講咧，其實呢個同我哋講嘅集體潛意識啦、集體無意識啦係高度相關嘅。榮格其實喺呢方面咧係有去探索嘅。咁塔羅真正嘅力量啦，其實佢唔單止係預測未來，更加重要咧係俾人去睇到你自己，就到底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，你喺呢個情況會點樣去做，整個局面其實係目前係點樣嘅，個變化係點樣嘅。所以呢樣嘢咧，其實好大程度去幫到大家去釐清到狀況。佢會俾好多嘅工具咧好用嘅。佢可以預測未來啦。所謂嘅預測未來就係去俾個空間你去探索，就係未來假設乜都唔變情況下會係點樣樣，然後你可以 take action 去改變未來啦。另一方面啦，亦都可以去釐清而家嘅狀況，令到你更加有嗰個宏觀嘅視野啦。包括你嘅意志力啦，包括你嘅信心啦，去處理問題啦，亦都可以睇到你自己嘅內在嘅。所以塔羅嘅準咧係有好多唔同嘅範疇組成嘅，而呢啲嘅範疇去造就咗我哋講塔羅牌點解可以咁有效啦，都可以做咁多客人，幫客人去處理咁多嘅塔羅問題。基本上你會見到大部分客人咧，其實都好明顯 feel 到嗰個準程度嘅。係因為呢樣嘢其實係真係可以當下地嗰個宇宙透過我哋啦，包括神明透過我哋啦，去將一啲要講嘅信息講出嚟嘅，透過牌。所以如果未來啦會因為你嘅選擇而改變，咁塔羅牌真正想同你講嘅咧，其實唔係一個固定嘅答案，而係想同你講，其實你係有得揀嘅。你有得去改變呢件事情嘅，你有得可以將佢去變化嘅。呢個係塔羅一個
最大一個秘密，亦都係塔羅牌想真正教識大家嘅嘢。預測未來呢樣嘢咧，其實係一個好，即係我哋向來話有啲人去講一啲預言啊，有啲人去即係預言今年有啲咩嘢發生咧。其實呢個係客觀講係有啲低層次嘅，因為嗰樣嘢咧未來係必定可以改變嘅，所以預測出嚟嘅嘢有機會啱，有機會唔啱。但係我哋從來去提倡嘅，無論用咩牌啊，無論儀式都好啦，係去改變你想要嘅未來，去塑造屬於你嘅未來。而嗰個未來係可變嘅，個未來你可以掌控嘅，你可以好大程度地準備好個未來。所以比起話係預測未來，塔羅牌更大嘅威力係透過塔羅牌，你可以塑造未來，塑造屬於你自己嘅未來。咁啊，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明多咗塔羅牌啦。願月光指引你嘅道路，我係星月巫師。咁我哋喺下個十字路口再見。咁都係啦，如果有興趣揾我哋塔羅，或者即係揾我哋做儀式啦，有任何身心靈啊或者魔法或者你嘅個人嘅情況想揾我哋諮詢咧，咁就去樓下咧會揾到我哋嘅即係 WhatsApp channel 啦，亦都包括我哋嘅即係 WhatsApp 溝通嘅賬戶啦。咁我哋直接同我哋聯絡嘅。咁啊，我哋好多舊客人已經入咗去噶啦，咁我歡迎大家入去啦。咁都係啦，如果你入咗去我哋嘅 channel 咧，咁你記得同我講，咁我就可以咧就 send 靈魂月刊嘅第一期俾你，咁你可以去即係試讀啦。咁我哋喺下個十字路口再見。